大黃洞3年都考唔到，我呢世咪就咁玩完？上頭實俾好多嘢你做，好好表現就得噶啦。同我捉實佢哋2個！最衰係你，最衰係你！你俾翻份工我啊，俾翻長生不老我啊！係喎，我哋可以扮佢哋去取經，都可以長生不老。佢哋唔係有隻豬咩？我掂晒啦！你扮唐僧，好啊！阿彌陀佛，跟住我哋，咁咪前途無可限量。邊位啊？聽講你哋要搵馬騮喎，星星得唔得啊？大師兄，你自我介紹下咧。我係齊大天星。唔識喎。施主，我哋係嚟化緣噶。妖怪啊！施主，我哋係嚟山賊啊！我係假扮噶，打我唔係唐僧。果然係唐玄奘，法師有幾長時間冇食飯啊？面都青晒。由而家開始，日夜兼程，全速前進。你哋係咪唐僧師徒啊？終於有人認到我哋啊！懇請各位長老幫我哋清除害啊！包喺我哋身上。上呢條路行啱咗。點解同你講嘅唐僧師徒唔同嘅？佢哋先係真㗎！